呢餐正宗嘅順德公宵夜，我諗你哋班後生應該冇幾多個食過啦。今次我就要帶大家翻到舊時，體驗當年聞名珠三角順德宵夜嘅輝煌啊！而且仲俾我發現，全順德最好食嘅炸薯條係有脆皮炸衣嘅薯條。呢餐宵夜真係正，正個順德只有佢咁正咁正正正正。依家周街都係啲咩連鎖宵夜店，要揾翻傳統嘅順德宵夜，真係要識得捐窿捐罅先得。我哋開咗18年，有粥有飯有燒烤，中意嚟順德後嚟嗰啲人依然食得啱。哇，好香啊！梗係香啦！呢度嘅燒烤就係我揾咗好耐嘅，直接懟住啲熱炭燒嘅港式蜜汁燒烤。呢種燒法好易燶，但係呢，只要你控制得好，咁高溫就會直接起一陣脆皮鎖住啲肉汁，加埋蜂蜜應性嘅當衣，一啖落去真係奇摩之啊！呢個就係一收佢好明顯嘅有蜜汁味啊！呢啲真係老順德燒烤。你睇起身好似乾咗，但入邊唔係咯，入邊係有汁噶。正一係外表斯文，內裏係溫州。之後呢條燕燒鯽魚就更加經典啦。我哋有班客人呢，地親呢就4個人就叫4條鯽魚，5個人就叫5條燕燒鯽魚，全部就係燕燒鯽魚。都係因為佢烤嘅時候夠高溫，入邊啲肉就好似焗桑拿咁，嫩到飆汁，加埋用檸檬葉香茅一齊焗，食佢唔使諗嘢。係會滴得出清甜清香，再懟埋啖順德水，龍啤呢種順德深夜快樂，真係10幾年都冇試過啦。當然啦，宵夜要有啖粥先夠幸福。阿肥仔呢就搶豆粥，我哋人仔牛肉粥，我呢啲老屎忽呢梗係魚面粥，仲要生上即刻落，又麵又味又掂。我淨係喺呢度食一煲粥，你都可以回味無窮啊！真正嘅順德味啊！大家甚至可以同我講，點份椒鹽河蝦仔撈粥食，嚼住啲肥嘟嘟飆汁嘅河蝦，竟然有種食爆炸糖嘅快感啊！上半場呢，我哋以鮮味為主，下半場呢就要嘣嘣嘣，濃味爆炸！一個個好似煙霧彈咁嘅鐵板菜，呢種電黑椒又係順德嘅特色啊！又爽又脆啊，好似煮得好靚啊，色香味俱全，而且呢度嘅炒米粉堪稱極品，夠和氣濕炒，但唔會黐埋一頭，仲係爽身超夠味嘅。如果你撈埋啲黑椒牛肉一齊食嘅話，全世界出嚟睇啊！肥仔升先啦，升先啦，升先啦！仲有你們128巨澳白牛蛙加2斤白貝，真係隻隻都誇張到好似雞髀咁大隻，而且係好少可即劏即整即上台。出邊好多都係劏好晒，真係雪櫃嘅蛙，呢啲係養住喺度嘅蛙，所以結實嘅蛙肉裏邊係有汁噶。我唔鬼大份，我睇住有啲人2個人就水份嘅，咁咪走啊！有極都有嘅，阿啲蛙食極都有嘅。最後隱藏大驚喜，係呢度有一味你哋係估唔到嘅，個個叫我哋試試嘅就係炸薯條。哇！哇，真凍啊！入邊啲係魚仔，呢啲係新鮮切完之後即係炸嘅。哇！入邊咧好似炆薯仔咁啊，啲薯仔粉出邊咧就脆，呢個就係有炸衣裹住嘅薯條。哇！千祈唔好俾麥當勞試到啊！試咗之後肯定想試啊！佢哋總嘅嚟講咧，真係人哋開18年啊，大佬留低落嚟嘅全部都係經典。我哋每上一個餸都哇哇聲咁就，因為真係好香。正當我哋為今餐揾到正嘢而開心嘅時候，突然間聽到一個消息，心情即刻180度大轉變，諗住唔做啊！係啊係啊，因為真係撐到身，即係基本上係一係持平，一係就要虧損。而家做間鋪做咗18年，個感情好深，好似自己細蚊仔，你話突然間話唔做，好似揀點死咁。未結婚，再跟住結婚，再生個細蚊仔，你間細蚊仔都4、6、7歲。係咯，帶埋啲細蚊仔嚟食係咪啊？呢份街坊情懷唔係用銀紙可以衡量。如果得嘅話，我哋都依然堅持做，但係唔得嘅話，真係冇辦法。唔好望住我，真係有啲眼濕濕。我覺得佢嘅名改得好好，相聚幸福。我覺得我發現得佢太似啦！你諗下咁好嘅嘢，咁有街坊情，貴唔貴啊？豪華128， 128啊，抵啦！就食晒佢都夠啦，嗬！一間咁嘅店開18年，全部做街坊生意，冇裝修。講真，佢啲出品真係好正，已經向咗好多店啊！佢嘅味道，因為就係佢可能有啲偏，冇乜人知。已經喺度叫啲朋友咧，幫都係幫啊！真係咁算咁好嘅嘢，真係就咁快冇咗。冇咗。你話我黑燒我都要講一次啦，順德味道嘅宵夜，你哋真係你試下啦！